嗌佢整一期嘅啫，係咪先？成個禮拜地翻嚟喎，大佬嗰啲感冒菌入肺啊！唔係，今期我哋嘅嘉賓，相信每一位觀眾朋友都係非常之期待嘅，而且見到佢咧，我哋就會心情好靚、好開心嘅。佢就係好甜美嘅 Twins 組合之一阿 Sa。哇！見到阿 Sa 你哋4位咁興奮嘅，快啲表示下啦！即係我哋咧就學住你隻歌咁樣啦，人人彈起啊，開心㗎！係，多謝。我哋絕對唔會撒飯滾㗎，係好人嚟㗎，即係 A 字班咁興奮喎！哇！多謝。阿 Sa 好靚女啊！我要配合。阿 Sa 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同啲 friend 先 say hello 啊！hello 大家。hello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我哋今日嘅訪談啦 ！Happy！ 係啊！快樂邀請歷代最強嘉賓來襲，出道10年間不斷受到粉絲支持嘅香港最人氣組合 Twins。快樂邀請今日 Twins 組合機靈活潑嘅成員阿 Sa。通過佢嘅話同埋行動，會發生意想不到嘅事。嘉賓做 MC 指定嘅動作 ，MC 接受臨場懲罰。講出 MC 關鍵詞 ，MC 嘅飛椅會啟動嘅。新概念綜藝節目《快樂邀請》即將開始。全城盡興，快樂邀請。好，我哋首先問阿 Sa 啦，即係啱啱出道嗰時咧，即係個 Twins 嘅專輯咧，就賣到4萬張，甚至係唔止呢個數啦，相當之好嘅成績。咁其實啱啱開始你哋呢個組合，有冇預料遇到咁樣咁好嘅成績咧？因為嗰陣時係啱啱出道咯，真係兩個懵成成咁樣，咁所以真係冇諗過會有咁好嘅成績咯。咩事？阿嬌俾你嘅第一印象，即係你哋第一次見面有冇火花出嚟㗎？第一次見面係啊，同阿嬌第一次見面。第一次見面係我簽公司先嘅，咁之後就有一個活動嗰度就見到阿嬌，咁樣嗰陣時係即係阿嬌又個個都唔識啦，咁我一入去門口就見到阿嬌好安靜咁樣坐喺度，咁但係我已經俾佢嘅成個。咁但係我已經俾佢嘅，咁但係，哇！冇事喎，而家你仲未到呢個功能喎，冇事喎。多下嘅，我咪講中咗好多個。唔知啊。跟住阿嬌之後咧，同佢講咩説話？佢靜英英坐喺度係咯。我咪同佢講咯，咦你好面善喎，好似好老土啊係。咁但係，點解佢又會淋水嘅？唔知啊，我哋咩都唔知啊，點解？邊個鼓掌啊？好開心得咁快，眼報使一開始玩到咁激先，都係一個訪談嚟，係咪張蘇根？係啦，Sa，你第一眼對阿嬌嘅印象係點？覺得佢係一個點樣嘅女仔？就係覺得佢哇好靚，因為佢嗰啲靚咧係你會。即係好吸引人哋眼球㗎，咁所以我又好中意同人哋搭訕㗎嘛，咁啊我話你好面善喎，咁但係佢係一個我冇心㗎，佢係一個我冇心㗎，對唔住啊，我口頭禪嚟㗎。我覺得細龜同埋文啊嗰邊根本會重災區嚟嘅，終於可以等我哋可以舒服啲玩。係啊，你想唔舒服啊？我講下啫，阿 Sa，我好想知道咧，你第一嘢對咗阿嬌話，喂，你好面善啊，咁佢選擇你啊，佢有冇怕醜？因為佢係比較慢熱㗎嘛，咁佢唔做你冇嘢啊嘛。
冇所謂嘅。咁佢就話哦係咩？但係我冇見過你咯。係啊，原來對唔住啊，我頭先錯咗啊。太開心啦！真係。係啦，要問一問阿 Sa 啦，有咩都唔敢做呢啲。Twins 就喺紅館開咗第一次嘅演唱會啦。咁嗰時你好似係年紀最細嘅登上紅館嘅歌手喎。係啊，嗰陣時係公司突然之間話要開個演唱會，但係我同個演唱會，但係我同咁你嘅年紀咁細個，亦都係最細年嘅一個喺紅館開演唱會嘅歌手，當時你嘅心情點啊？會唔會好緊張啊？好緊張啊，係。我知緊張係。同埋因為我哋嗰陣時唔夠歌咯。啊，咁所以我而家講嘢要好小心。冇事，放心。咁所以好驚啊嗰陣時，係啊，同埋要請好多嘉賓咯。